呢度咧就係旺角嘅通菜街，咁即係先達嗰度啦。咁頭先咧我就去咗長沙灣咧，就食咗個我最喜愛餐廳2025嘅尼奧啊，整咗個西冷牛扒飯啦。咁不過今次個食物質素咧就唔多喜愛啊。咁啊，始終啦，同情地理解，可能啱啱轉檔時間，師傅比較忙啊，分咗少少心。你需知道咧，塊牛扒煎耐咗30秒咧，就已經可以係爭好遠㗎啦。咁啊，希望下次即係有機會等師傅專心啲，可能真係晏多少少啦。真係飯市時間去食咧，可能就會好啲。咁喺呢段期間咧，其實我主要都係拍一啲我最喜愛餐廳嘅系列啦。咁我今次就分咗類啊。咁我其實仲有一啲未拍㗎，譬如好似我最喜愛嘅燒味飯啊，我最喜愛嘅炒粉麵等等都未拍。咁我可能拍埋呢啲之後呢，咁我先至就會再去食一啲新嘅餐廳啦。其實我係有啲新餐廳我自己想試，咁啊有啲餐廳我食過係覺得幾唔錯嘅，咁都排緊隊呢，就之後慢慢再拍片介紹俾大家啦。我係去食咩呢？嚟到旺角呢，咁啊今日呢去食魚蛋粉。因為咧，頭先喺長沙灣呢度咧，慢慢行落嚟啦。咁啊，經過翻太子咧，就去翻上次 Patrick 哥哥介紹嗰間麵流香啊。咁啊，食魚蛋粉嘅。咁而 Patrick 哥哥同時間除咗麵流香以外，都介紹咗另外一間，就我之前都食過一次，但係嗰時就唔係食魚蛋粉，就係講緊通記。通記咧，我諗好多人都知㗎啦，尤其是佢嗰個招牌嘅辣椒油咧，就辣到飛起嘅。咁啊，就喺前面對面嗰度行入去就係啦。咁所以今次呢，我呢就諗住去呢，趁住咁啱行過嚟呢一個旺角。咁而家時間亦都3點零鐘，咁啊可以食得落個魚蛋粉呢、魚蛋河呢，咁啊試一試啦。咁講少少題外話，近呢幾次呢拍片呢，我都刻意加咗啲進食嘅畫面啊，即係夾起件餸咬一啖啊咁樣。咁當中少不免都會發出一啲聲響，而我近日留意到有唔少嘅留言就話好討厭啊呢啲聲啊咁樣。咁唔知道大家記唔記得喺我拍片嘅初期呢，有人就話我係假食嘅，即係嗌咗嚟影完相擺低就冇食到。咁所以呢，今次呢，我就決定食一口俾大家睇。咁大家食一口呢，又會少不免有一啲咀嚼聲，有啲聲呢，我係刻意發出嚟，譬如食麵嗰啲聲呢，我係刻意發出嚟嘅。咁當然啦，我都知道有時真係咀嚼嘅聲音係比較不雅嘅，咁呢方面我都盡量留意一下啦。咁啊，轉咗彎入嚟之後，前邊就係通記啦，應該唔會話好多人嘅啫。姐姐，我要個魚蛋河加腩汁多葱。唔該。我食魚蛋河咧，我就唔會加腩汁嘅。咁但係咩時候會加，咩時候唔加咧？就如果嗰間鋪頭係有魚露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唔會加噶啦。咁好似通記呢度咧就冇魚露啊，咁所以我就加腩汁咧，就令到個味會好啲。咁但係之前唔加咧，主要原因想試下佢本身個湯底係點樣。如果做得好嘅話咧，本身個湯底淡淡地係幾好味嘅。但係有好多咧，如果普普通通嘅話咧，其實嗰個湯底就真係淡如水。咁所以咧就加腩汁就會好食啲咯。試下呢一碗嘅通記嘅魚蛋河啊，40蚊。咁啊加咗腩汁㗎啦。筷子都未攞啊，梗係第一啖要試下個湯先啦。嗱，加咗腩汁嘅湯。離遠係聞到嗰個腩汁嘅香咧，係幾吸引嘅。因為我上次嚟食咧，我就好似食牛筋嘅，本身諗住咁啊，姐姐話不如要加啲牛腩啦，咁牛筋腩啦咁。牛筋腩咧都係計即係40蚊嘅啫。試一試個湯先，嗱，試湯係一定有聲㗎啦。真係好食喎！真係個腩汁係令到個湯底加咗分，我唔知道清湯係點，但係加咗腩汁之後，呢碗呢個湯底
呢個湯底值8分喎。睇下啲魚蛋魚片先。嗱，呢個魚片係薄切嘅，咁啊都有3片啦。咁呢度就係3蛋3片啦，因為正價啊嘛。帶起就有時2片3蛋，有時3片2蛋啊。咁啲魚片都係比較薄少少嘅。咁魚蛋都係，魚蛋有4粒喎。魚蛋原來有4粒喎。咁啊幾唔錯喎！試一粒魚蛋先，睇到魚蛋唔會話好大粒嘅，試一試先。呢粒魚蛋呢，少少腍，又唔會話唔係話好彈嗰隻嘅，鹹鹹香香都有嘅。成粒擺晒落口啊！有少少似墨魚丸嘅，嗰粒係墨魚丸嚟啊！咬多粒試下先。唔係佢啲魚蛋係咁樣嘅喎，即係佢唔係好多空氣嗰隻。吞咗先講啊！佢唔係好多空氣嗰隻，嗰感覺有少少似墨魚丸嗰種感覺啊！好啦，再試一試塊魚片啊！嗱，魚片咧就薄啲嘅，啊，試下口。佢嗰個魚片個質地同魚蛋係一致嘅，即係都係同一類型嘅嘢嚟啊，應該。咁兩者比較咧，即係如果魚片魚蛋比較咧，我中意魚片多少少。好啦，試埋個河粉啦。嗱，河粉係最索湯嘅，所以咧我都要夾一夾佢。嗱，而家試一啖咧，一定係啜一聲㗎啦。哇！河粉好薄滑，好薄滑，唔錯嘅河粉，唔會話好粗鞋嗰種。如果你問我食過咁多間河粉，最中意食邊間？毫無懸念，一定係三粗記，因為嗰個河粉佢嗰種薄滑同呢隻河粉嘅薄滑唔同，嗰隻係就係我隻9分嘅水準。咁呢隻河粉咧，佢雖然冇嗰隻咁個人口味啦，冇嗰隻咁正，但係佢都係非常之好。咁起碼都有8分以上㗎啦，呢個河粉，因為佢嗰個質感咧係真係好滑身。因為佢呢個河粉咧好熱啊，咁同埋索湯索得好快，你見到啲湯差唔多冇晒。咁有一個情況就係，如果你本身佢個湯唔夠味咧，食嗰啲河粉咧就會淡啲，再加埋咁熱食咧，你想落啲調味料落去咧，就除咗豉油或者辣醬，即係辣椒油或者醋，如果咪就冇其他嘢揀。咁呢個就係可能係一個局限性咯。唯一嘅解決辦法就係再問姐姐加啲腩汁落去，湯就唔使加啦。咁所以個色水又再深翻，咁應該可以食到咧就容易入口啲。我頭先突然間咧多咗一大班客人入嚟幫襯，瞬間爆場啊！我頭先入嚟食嗰時咧客就唔算話好多嘅啫。咁今次咧就終於食咗通記嘅魚蛋河啦。咁我自己咧有幾樣嘢咧要讚嘅，就係咧佢嗰個腩汁咧加咗落去個湯度之後咧，果然真係提鮮咗唔少啊！嗰個味道係好香啦，咁起碼都有8分水準以上噶啦。咁不過因為嗰個河粉咧本身咧都幾索湯嘅，所以咧好快咧湯已經冇咗一半。咁再加埋佢冇其他調味啦。咁變咗始終咧都係有少少淡口，咁所以後尾我都要問姐姐再加啲腩汁落去咧，就盡量提高翻少少嗰個鹹度啊咁樣。咁至於魚蛋魚片方面咧，魚片我覺得係幾唔錯嘅，雖然佢比較薄片，但係幾唔錯嘅。
而魚蛋呢，可能因為口味問題啦，咁我覺得佢個口感呢有啲似墨魚丸嗰種嘅質素嘅魚蛋，而我平時食開可能係大喜啊，或者係呢個江仔記啊嗰啲魚蛋呢，係即係比較係爽少少嘅，咁所以呢，我自己個人嘅口感啊嘅個人嘅口味呢，我就中意食大喜嗰隻就多少少咯。